今日特登港車北上嚟到珠海揾我老友食好嘢。好彩而家有港車北上，我揾你都方便啲啊！依家港車就真係方便啦。呢度人流好夠啊！係啊，你有冇東星啊？有東星18蚊嘅。幾重啊呢啲？ 8嚿兩。8嚿兩喎，好抵喎咁樣。嗱啲瀨蝦，紅酥 OK 啊？斤3兩4， 40蚊。大閘蟹佢都有高喎，真係好多高，就咁都見到好多高啊！5隻大閘蟹，175鮑魚加呢個花螺，有冇搞錯啊？最後一樣啦，生蠔，10隻生蠔送多一隻11隻。有50蚊得啦，OK。50蚊啊，1.34，我想度睇下公唔公正咁樣。OK， 呢個稱咧就係呢度政府嘅，所以一定係公正嘅。1斤34，啊1.34斤，所以係啱嘅。海鮮我哋就買齊啦，咁我坐低等你啦。OK，跟住，我頭先買嘅第一條東星斑出現咗啦，喺隔離買呢條繩真係唔同啊，好鬼新鮮。好新鮮，好好味啊！係啊，都多到食到飽晒，仲可以打包添啊！下次我帶埋我啲屋企人嚟食，係咁。